各位網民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收聽馬平斯波仔頻道。今日會為大家介紹啦，星期三嘅賽事啊，4月9號跑馬地。我揀咗二場4班1000嚟介紹嘅。歡迎入嚟嘅朋友點讚、訂閱、收藏啦。如果有對我哋嘅頻道有興趣啦，或者對我哋嘅收費群組有興趣，可以入嚟查詢我哋嘅小助手。可以即場查詢馬匹，同埋可以有我嘅即場貼士啊，每日會提供3至4場左右啦。會有足球嗰啲，不過就足球甜品啦，一個禮拜唔多場嘅。好，咁講翻呢場賽事先。呢場賽事啦，選用 A 賽道嘅。呢條 A 賽道我點判咧？我會覺得取決於咧隻馬係佢攝喺咩位。我覺得大概咧攝隻馬，你會揀啲係攝到因為咧4至8位嘅馬居中會見功嘅，方頭都唔到，我就覺得問啲會埋到 Q 嘅，係啦，呢條咁嘅賽道。你話後追大外搭得唔得？得嘅，咁但係會喺啲1650啊、1800嗰啲嘅賽事會好少少。如果1002米咧，咁我會揀翻檔位，大概我諗都係3至6檔咁上下啦，即係中啲嘅檔位。有冇話黃金一檔？因為 A 欄其實係冇黃金一檔呢一樣嘢嘅，冇咁勁嘅一檔就。我會選擇係中前節嘅馬匹啦，跑法係啦，比較主動少少嘅。好，咁講翻呢場馬先。我1號啊，跑得好快，嗌到嗱黎超星呢隻馬咧，上次其實咧都落重飛噶啦，大家可以入去睇翻。上次有飛到嘅呢隻馬係啦，臨開拍前7點幾倍，揾阿黃志雲。其實你會想唔想去啊？一般般咯，騎落個感覺又唔係話似會打晒俾你睇嘅，係啦，唔係好實牙實齒嘅。我覺得佢今次咧落班揾翻個大師傅。其實呢隻馬咧，你要睇翻咧前2次上咗從化，其實嗰兩課閘係好靚嘅。係啊，操嗰段時間先落嚟嘅，所以其實我覺得今場先係真嘅。不過上場都可能有人搏佢。呢隻啦，始終有啲班底啦，我咁樣去形容啦。因為3班佢喺沙田贏到1200，係啦。過翻嚟跑馬地，之前跑1000，其實我覺得唔係咁啱嘅。可能想減埋個少少分啦，即係叫做減多2、3分，唔使孭個頂磅啦。我覺得佢有少少咁嘅容易，或者係啦。呢隻我覺得佢有個班底喺度嘅，因為其實3班都能贏馬咧，用師傅咧，我覺得用艾杜拿係啦，夠做嘅呢隻，仲要執咗佢一檔。喂，你一檔咪好着數，又唔係話超級着數嘅，咁起碼喂好過12檔先啦。你話係咪黃金一檔會買到好熱？呢隻馬我估大概有5至8倍咯，又唔會話好熱嘅，唔會係大熱門咯，我相信。因為另外隻大熱門會咩飛嘅，我相呢一場賽事。呢隻馬係我會嘅一選，呢隻我會揀嘅，喐佢嘅，因為得黎超星咧呢場呢隻一定係去嘅，我可以咁講先，嗌到樓會打晒俾你睇。好，2號北地烈馬周俊樂葉楚航。操練正常咯，呢隻北地烈馬。但係你問我咧，我覺得佢有少少點樣形容咧？內在係有啲問題嘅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其實之前潘頓騎啦，咁贏過，咁跟住之後咧，阿黃寶妮啊放到頭，其實都唔到嘅喎，都係斷嘅，翻去沙田。今次轉戰路程啦，翻嚟跑馬地1002，哦，你話佢係咪兜兜轉轉啊？我又覺得唔似咯，隻馬係啊。潘頓嗰次發揮特別好啦，步速形勢啊，上係發揮非常之好。你話佢今次翻嚟夜馬路程3歲馬，我覺得可能唞一唞啊，可能下季熟少少會好啲嘅，我覺得係啊，熟少少會好啲咧。不地連馬呢隻馬我覺得唔使揀啊，3344我都揀唔到，我唔要嘅。咁同埋啊，我仲想講翻咧，同場其實得一隻馬雙環嘅啫，就係嚟緊呢隻馬啦。誒、東方魅影7號，不過轉頭先講。咁啱我想講，成場得一隻馬係有雙環，其他唔關事。好，3號幽默大師鍾易禮告東尼。換咗個配備。試閘冇貨好睇，3歲澳洲新馬，大家可以去睇。冇貨好睇嘅啲馬，係啊呢隻馬。試咗幾課閘，攞出嚟跑，我都熱下身先咯。呢隻擺低我唔會揀住咯，係啊。好，的愛好布文蔡約翰呢隻馬，我都會孭重飛嘅，應該點解會咁講咧？之前執咗個外檔啦，而家叫做執翻個內檔好少少，7至8檔輸得近包尾。嗱呢隻馬咧，我就會判佢3344嘅。點解會咁樣去講咧？因為第一，隻馬比較後啦，佢處嘅位置一般，係啊。就算你2檔位，你話布文會唔會推前啲？未必，我同你講，可能佢推喺6至8位。因為佢會留後同你追一段啊，呢隻馬。
咁所以咧，呢隻馬我覺得佢孭咗啲飛咧都係件好事嚟，因為呢隻馬我係判佢3344啦。咁我講過啦，點解配3344？有啲新入嚟嘅朋友我解釋翻俾你聽，因為方便啲朋友買4年或4重彩啦，同埋有啲朋友就話哦，你3344其實都可能我其中一中意嘅馬，你咪攞埋位置 Q 咯，或者我有膽嘅時候攞到隻膽，係啊。咁的確係好，我覺得佢孭中飛，但係我判佢3344呢隻馬唔好得，因為買佢你要搏佢唔塞車。布雲騎馬，大家明點解㗎啦，係啊，潘頓嗰日都表演咗隻㗎啦，其實彭才好犀利㗎，唔知點解可以堆落個馬冧度，隻馬衝住上嚟，佢都係捉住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布雲之前表演咗隻咩啊，真心傳奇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又贏翻殺手式天空，今次又表演翻俾大家睇，隻馬今日又超，即係更何況佢講翻，喂，之前我點解拍條片話佢衝落個馬冧度啊？根本隻馬就係超，你根本就係你玩嘢。係啦，佢哋兩兄弟梅花間竹啊！近排三大師傅全玩嘢，浪漫勇士都招埋，唔係講笑。一拍糊塗二空望，二搭望空，唉，麥道郎真係嘥鬼氣。好，講翻呢場馬先，唉，真係諗起三個師傅。嗱，德金賀永年冇偉傑呢隻馬啊，上次贏得幾精彩嘅，咁但係1000，今次係真情翻嚟1200，但係大家可以睇翻啊，其實1200米佢係到嘅呢隻馬。呢隻馬咧，我覺得佢操起咗啊！毛偉傑，其實呢隻馬咧唔需要一定要去放頭啊。上次夜馬好精彩，冷門我都揀唔到啦，當然。咁呢場我都冇去賭啊。咁人啲對手啊，其實你贏咩對手啊？喂，贏勝萬金、超強60同滿滿，全部識贏馬噶喎。所以今次咧我都會揀翻嘅。但係呢隻馬咧一定唔會有呢個賠率啦。我相信可能徘徊喺4至9倍咁上下啦。係啊，操練正常嘅，咁啊冇特別去加油站去整佢。咁啊何永年特別出色啦。咁騎呢隻馬係啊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咧4歲，咁我覺得可以俾多次機會佢嘅。執咗我3檔，其實佢跟前咧，開頭先我咁講啦，守翻4至8位之一段咧。呢一隻馬喺呢一組裏邊都算惡噶啦，講真，你哋自己數翻呢組馬幾多隻馬識贏馬？係啊，我哋再數落去，呢隻馬立德金係二選嚟嘅。好，輕鬆大少楊明倫文家良，咁啊呢隻馬1個月正常操練冇特別，咁我都可以跑下先啦。完全未入局，輸嘅距離都比較遠，6677係啦。操練正常嘅，冇交就冇剩噶啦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咧。應該咁講，轉帥啦，睇下會唔會再好少少啊？但係走勢又比較偏弱，我覺得呢隻係啊。好，東方未影呢隻啦，唯一一隻雙話馬，咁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心率不正常，口足先嚟增埋磅噶啦。大家可以睇翻啦，上漲至今其實就56日，加翻個眼罩，除翻個 CP。呢隻馬我覺得可以睇佢次先嘅，因為始終第一咁啊心律不正啦，你唔知佢幾時搞唔掂。第二本身佢之前唔係勁。你係呢樣嘢啦，減磅真係唔好俾佢嚇親。三，排位體重咁啊輕咗36磅，所以咧呢隻馬咧，我覺得可以等佢跑下先，係唔會選擇嘅呢隻，係啦，東方未影。好，飛雲班德禮方嘉柏，係咪飛雲機會嚟咧？我覺得呢次今次真係機會嚟啦。三選呢隻飛雲班德麗方嘉柏，咁點解我會揀呢隻咧？有咩話支持我啊？本身其實呢隻馬啦，不嬲都有少少飛先啦，唔需要講呢一樣嘢。第二，其實佢不嬲都輸得唔遠嘅，我同大家講。其實你睇翻近7仗啦，輸得最遠嗰個距離咧，其實都係4個零馬位。係啦，布文其實騎得幾好嘅呢隻馬，咁啊冇計啦，騎下賽啲馬啊嘛。咁啊，黃志宏其實騎佢唔喐啦，楊明倫都好少少喎，嗌到啦。你唔好睇佢喂，可能輸得好遠啊，2個零馬位、4個馬位，其實你睇翻唔係話太遠嘅啫，2個零馬位有個第七，係啊。咁另外一個問題咩咧？我留意到加油站係啦，仲要係加粗嘅，上咗從化加油站㗎佢呢個臨尾。另外個問題點解我喂你有加油站，點解你會揀呢隻啊波仔？咁大家可以去睇翻啦。之前其實佢跑得好咧，嗱嗰課加油站冇啦，之前有加油站嘅。係啊，佢之前跑得好，係有加油閘嘅呢隻馬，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啦，同埋上完從化落翻嚟，呢隻馬本身咧個狀態喺度嘅，我覺得飛雲。咁啊，你話佢係咪未去到大熟大勇咯？但係你話佢贏就我都未必奔擺埋佢贏啊！講真，如果呢隻我情願搏隻1號 win 啊，如果你叫我推一隻 win pay，但係你話喂233篤爆你條 Q，絕對有機會嘅呢隻馬，係啦。咁啊，呢隻馬係我三選啦，飛雲班得禮。咁你話啲有朋友追開，我好中意飛雲 win pay。咁你話 win pay 我都唔介意嘅，但係我會揀跑得好快高少少咯。如果你要咁樣稱嘅話，係啊。好，咁啊，宇宙動力講埋下邊先啦。宇宙動力潘明輝、鄭俊偉。呢隻馬咧，我覺得可以包埋佢嘅3344。咁我點解會咁講咧？咁啊，可能佢會懶啲啦呢隻馬。第一，阿賀明年啦，騎佢爆咗場1000啦，喺5班。咁其實大家可以睇翻。
其實咧，佢臨尾係辣粗嘅呢隻馬，我唔知佢做乜，係啊。但係操練咧，拍跳上咧係有嘅，係啦，密手嘅，你可以睇翻，之前冇咁密手嘅呢隻馬。我覺得佢想咧換阿潘明輝咧上嚟同佢練一練。哦，你話佢去唔去馬嘅話，呢隻我覺得佢去馬，想同你練下，係啦。第二，潘明輝其實騎過佢跑馬地1,200、4班上名㗎都，係啊。要做，不過佢唔係冷門㗎咋，有啲飛㗎。其實潘明輝咧可能會騎呢隻馬會好少少。呢隻馬唯一贏馬功臣一定係賀銘年啦，係啊。但係潘明輝應該都會散得喐呢隻馬咯，我覺得佢嘅韁繩係啊。所以呢隻馬咧，我會擺佢3344，尤其是4連或4重彩，千祈唔好擺低，仲要俾足賠率你，可能到時分就係分呢隻㗎啦，係啊。好，添喜運、希威森、五彭志。呢隻馬我啊覺得可以減多啲分先咯，照執咗個11檔，係啊，之前全無走勢，咁啊輸得比較遠少少，係啊，近排咧，我覺得佢應該係有少少事嘅，但係咧佢驗出嚟冇嘢嘅喎，完全毫無傷害記錄。但係其實你邊有可能輸到7個馬位、6個幾馬位啊？同一個班次，其實係好遠嘅喎。之前仲要贏馬，所以咧佢內在係有少少問題嘅。啲人話喂，我搏佢翻嚟跑馬地，佢臨尾又拍跳喎，我就唔覺得可以臨尾可以咁樣變身咯。係啊，因為其實佢之前唔係冇翻過噶嘛，即係贏完佢唔係冇跑過，哦就係唔得啦，轉咗去沙田翻嚟換個新鮮感，係咪咁樣爆得咧？我就睇唔到啦，唔好意思，係啊。呢隻馬我覺得，3344我都唔會揀嘅，最執咗11檔希威森。好，城中勇士田下安沈集成，哦呢隻話陰公喎，次次都輸2厘，輸又輸得唔多，係啊，冇啊，即係個跑法好局限於佢啊。咁如果喺呢條跑道咧，我更加唔會揀佢，除非你話佢咩啊？喂，好似何澤堯咁推到咁前，隻馬都得嘅，咁但係我相信田雞難咯，係啊。不過星期日條雞表現係幾好嘅，上個禮拜日。但係呢隻馬咧，我判佢會3344，雖然今次咧個落檔位執翻耐少少，但因為局限於佢嘅跑法啊，留得太後喺呢個賽道位咧。追上嚟係比較蝕底啊，所以成日追啲234咁樣，但係所以我直接判佢3344就係咁解啦。咁啊，田下安操練積極啦，正常啦，冇臨尾交集嘅呢隻馬都係啊。好，最後一隻有你有我5班贏完上嚟，哦真係正，即刻俾個12檔佢，睇小隻，我覺得呢隻係啊，減多2分啦。不過佢輸得遠都未必減啦，啱啱贏完咁啊，上次放頭賺啦，孭個133，即刻俾個12檔佢。如果你仲有呢條賽道，你撞住呢組馬入邊，其實都有馬攝你，你仲要去放頭，隨時2、3搭頂到你傻，影都冇啊！我覺得，如果你真係係啊，但係最好跑法係放頭，冇計，所以我覺得呢隻可以擺低嘅。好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嘅3隻馬就係1號、5號、8號啊。我啊建議鐵角可以雙 Q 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會有隻的愛好啊，同埋城中勇士幫你孭咁啲飛。咁4連或4重彩大家聽咗啦，3344咁啊可以包翻嗰啲。咁啊多謝你嘅朋友，如果想入群組可以加入我哋嘅小助手啦，留翻你手指手。咁你話哦點讚訂閱收藏我都歡迎嘅，好冇？多謝咁多位嘅支持。